各位市民，大家好。今日美芬開咪呢，就請嚟我哋嘅好朋友，資深嘅傳媒人，亦都係一場集體催眠嘅作者屈穎妍小姐。我記得幾個月之前呢，我就請阿屈穎妍上嚟同我哋講下呢本書。咁啊，今日咧，我哋睇到應該係結局啦，係嘛？催眠嘅結局，我哋嗰陣時預測就係集體政治跳崖，係啊，冇得玩嘅，嚇傻人就走傻路。咁咧就你就好跟唔跟咧？就跟咗一啲，我認為咧就係政治蠢人，好易去講佢係政治蠢人。唔好嘅咧，梗係就係即係唯恐天下不亂，害得香港唔夠少嗰種思想啦嚇。咁我就睇到啦，喺呢場催眠裏邊呢，就係精人就出口，笨人就出手。而家呢，就係精人就出走，笨人就留守，可能留守監獄添喎。留守監獄啦，係嘛？咁啊最叻嘅嗰個呢，梗係就係許智峰啦。呢頭呢，我覺得佢連佢啲黨友佢都蒙騙埋，話會留守，嗰頭就出走。咁啊，梁頌恆啊，梗係500萬喎爭香港，佢唔走佬，所以咧佢哋咧仲話自己咧係流亡咧。咁我陣間咧就揾阿屈穎妍講下咩叫流亡。不過即係喺佢講之前咧，仲要講一個人。阿戴耀廷咧，近日仲想抽呢一啲即係我哋話咧催眠嘅水啊！佢仍然咧就喺度寫咧，就係話：喂，將來香港係一個流散嘅香港。香港點解會變成流散嘅香港啊？即係散晒㗎咯喎！佢點解？我認為佢真係好歹毒嘅。但係你都見到啲後生仔去咗嗰度咩尋求庇護啊等等咧，喺周街喊啦。即係佢哋自己講話，即係頂唔順嗰個生活啊嘛。喺香港其實都係即係俾人照顧慣，都唔知道乜嘢叫做政治庇護，咩叫走佬。你第日走佬嗰啲人咧，佢第日就知㗎啦。嚇根本咧，人哋睇你係咪有利用價值嘅啫，係嘛？咁所以咧，阿戴耀廷自己都幾十歲啦，即係好心就講啲好嘅嘢，唔好再叫嗰啲後生政治跳崖啦。坐監嘅有坐監嘅，係咪？走佬嘅有走佬嘅，嗰啲係走佬，嗰啲係潛逃，係啊嚇，仲有12個仲傻到潛逃咗去內地。唔係流亡嚟㗎，所以千祈唔好用流亡呢兩個字。係啊，我想屈小姐講下，屈穎妍講下流亡，佢自稱流亡啫，其實點會流亡？即係佢哋根本就係通緝犯，其實係咪啊？好似許智峰咁，佢孭咗9條罪喺身。即係棄保潛逃，佢仲唔係通緝犯係咩？如果通緝犯都叫做流亡分子，咁成全球都好多流亡分子喎，係嘛？其實咧，即係我就咁睇啫嚇。比起其他人咧，其實阿許智峰嗰啲所謂掛住喺身嘅罪咧，都已經唔係話好重嘅。咁都要佢都唔承擔責任，所以你其他嘅人咧，好唔好喺呢場催眠嗰度咧係醒啊？真係唔好佢俾人抽水，唔好以為咧政治跳咗崖就係好好玩，講會痛嘅。走佬究竟係乜嘢一回事？你問下嗰啲走佬嘅人。但係我所知道呢，即係喺國際上所謂流亡呢，好多時都係人哋已經喺嗰個地方已經係一啲可能做過最高嘅領導，或者係好顯赫嘅人。咁佢自己自稱係流亡呢，即係我覺得佢愛嚟呢合理化佢呢啲走佬行為，同埋呢，即係為呢一個集體催眠呢，即係加翻啲即係元素落去嘅啫，即係真係好假咯，係嘛？其實你所有睇到啲歷史都知啦，就算你話真係流亡又好，走佬又好，你離開咗自己個土地，離開咗自己嘅土壤啦，其實你就唔會再有價值噶啦。我所識嘅自己都識到好多人呢，佢哋呢，嗱，譬如當年啦，係嘛，喺嗰個即係89嘅事件嘅時候，有好多都係走咗去外國，其實做下又揾唔到食，真係好少數呢，佢係能夠透過自己能力呢係生存落嚟。咁其他呢，就要靠俾人利用，可以嘅利用價值有幾高，咁咪俾幾多你。其實就好慘嘅嚇，即係唔係一個正常嘅生活。咁咧，佢哋而家呢啲人呢，即係所謂呢，即係嗱，佢其實都係好多好後生啊。其實佢就面對唔到要接受法律嘅制裁。嚇，仲即係俾阿戴耀廷催眠，違法達義呢，就係即係法律唔會追究嘅。咁而家好醒啦。
我好希望大家咧從呢一場催眠裏邊咧係醒過嚟。咁所以咧你就睇到啦。咁啊而家咧嗰個社會啦，其實就唔係我哋即係諗到，我哋都預計唔到咧。嗱，譬如喺立法會，咁佢哋咧又係搞到自己冇退路嘅。係啊，我都唔明啲做從政，你有啲好大嘅政黨做咗幾十年政黨，咁你就算接班人啊，都有啲政治智慧，點會搞到自己撞牆，撞完牆仲要跳崖？係啊，又唔係即係其實講真，佢哋好多有啲黨啦嚇，嗱公民黨就唔同啦，你民主黨都大部分係冇俾 DQ 啊，係咪？係啊。咁啊而家就攬住一齊撞牆啦，係啊，撞牆嘅。咁你撞牆啦，咁啊撞牆又發生係點？咁佢立法會咧就係被逼啦，係嘛？就係冇咗佢哋呢啲反對派。咁咧當然冇咗反對派咧，阿穎賢都會睇到，梗係即係好啲嘅，即係因為我哋恢復咗個文明，我認為呢個係最好嘅，即係有秩序啊。係啊，就唔使再話誒好，即係一日到黑咧都喺度拉布啊，一日到黑肢體碰撞，市民開電視都要熄機，就唔使啦。有少少回復翻咧，我自己咧即係認為啦嚇，一個議會應有嗰種莊嚴。即係我覺得呢個時間咧，的確係咁，但係而家咧就係延期啦，就係1年嘅啫。咁我都好想問下阿威榮賢，因為佢不嬲咧就筆鋒銳利嘅，我哋都要虛心聆聽，因為我作為建制派嘅一員嚇，即係亦都喺立法會3屆啦。我亦都係咧，即係自己啦，好希望香港嗰陣時係推動政制改革咧，我先至咧即係拋個身出嚟參與直選嘅嚇，即係自己都喺大學嚇教緊法律嚇，即係可以話舒舒服服，但係好希望有呢個推動。但係咧，即係一屆不如一屆，即係喺我嗰3屆裏邊，第一屆就正常啲嚇，最後嗰年開始拉布啦，跟住就唔正常嘅，嗰啲入嚟嘅人咧又冇經歷過議會啦，日日鬧交咁啊，淨係見到嗬。唔係啊，我最深刻㗎啦，就係楊岳橋咧補選咗入嚟，剩翻3個月，佢第一樣嘢嘅貢獻竟然就係點人數。係。咁一個咧，我都認為佢口才唔錯啊，係咪？亦都認為佢當然係即係公民黨想培養。咁你好學唔學？咁點解要係咁咧？咁所以你係注定嘅喎。最後佢呢批人全部咧就係即係我認為差唔多，即係跳晒崖之後咧，而家我哋要講嘅嘢係俾佢哋咧將來。如果仲係有一啲嗱社會，我認為阿榮，我一路相信社會有不同聲音正常嘅。議會基本法嗰個設計係容許有反對嘅聲音，係啊。不過唔係有呢啲癲狂嘅癲狂咁樣去即係話破壞式㗎嘛，係咪？嗰個行動本身咧係冇好處嘅，冇理智嘅咁樣係嘛？咁所以咧喺咁嘅情況底下咧，我就想聽下阿榮賢，其實咧即係有啲乜嘢可以係同我哋建制派講下咧？其實我成日覺得即係冇咗反對派嘅議會咧，就正正係一個好好嘅平台俾建制派呢班議員去表演嘅。即係因為以前咧，我哋淨係見到反對派喺度表演，佢日日就喺度爬上爬落，喺度即係數人頭咁。咁你一路破壞緊個議會，其實你哋表現唔到啊。咁但係而家真係冇咗呢啲阻滯啦，冇咗呢啲障礙啦。其實就係一個好嘅平台，希望建制派議員去表演一下你哋嘅即係個能力。咁所以我諗。即係我作為一個市民啦，其實我諗同好多市民一樣，即係我哋都好想見到建制派議員真係做到嘢啦。因為以前真係俾人綁住你啲手腳，你完全做唔到嘢。咁而家真係做到嘢，就真係希望你哋可以即係發揮你哋最大嘅作用咯。尤其是即係好多人就話誒係咪咁係咪即係要做翻反對派咧？咁我又覺得唔係嘅。即係如果你覺得政府嘅施政係有問題嘅，咁你就要推動佢，唔係推倒個政府，係推動佢哋去做嘢。譬如最近嘅疫情咁，好多嘅民怨出咗嚟。咁已經唔係民怨係民憤㗎啦，咁即係我諗大家都好想見到建制派嘅議員去做啲嘢，去幫到市民又好，可以推動到個政府去，即係有啲嘢係要改嘅，有啲嘢係要批評嘅就批評，即係唔係話純粹好嘢冇咗反對派啦，咁我哋就可以做保皇黨啦，咁其實即係唔好令人覺得建制派就等於政府話乜就乜咯。我諗咧就係而家係一個即係新嘅態勢。個態勢咧，我覺得咧，無論政府啦、建制派啦，甚至建制派嘅支持者，同埋成個社會咧，其實就正正咧，好似一個冷卻期，一個 cooling period 啊，即係我哋話冷靜期咧。其實而家應該我自己睇下，其實就係呢個檢討期。係嗱，我自己咧都覺得
建制派有好多嘢係可以改善嘅。好多時咧，我哋亦都可能礙於唔同嘅情況咧，我哋努力做咗嘅嘢又未必會係公開會講，呢個係事實。有時我哋咧已經做咗游說嘅工作，以至到咧令到政府有修改咗佢嘅譬如佢嘅議案啊咁樣啦。咁你呢個係做嘢嘅方法咧，的確咧係同反對派唔同。反對派就先舉出嚟，係咁樣乜嘢都鬧咗你，然之後政府答應咗你，都係咁樣鬧，然之後搞下咧，佢哋就自己都收唔翻，好似一把火咁。最後咧就係中間方案咧，係啦，中間方案都接受唔到，好似個政改2015年嗰個政改係嘛？事後我聽過有啲溫和啲嘅反對派裏邊嘅 KOL 啦，都曾經講過，哎呀，其實我哋都覺得嗰陣時都差唔多可以接受嘅咁。咁當時我都同佢哋講，我話你2015年呢個即係行前一步嘅，你唔接受咧，10年都可能唔會再有政改嘅。咁呢個咧唔係話因為乜嘢？點解我哋預測會準咧？就係因為透過了解同埋尊重，即係所以咧就越見到反對派佢係攬炒派入嚟嗰啲新人，完全都唔係路嘅。咁嘅時候咧，我哋就更加要鐵板一塊嘅，呢個係事實。因為咧你要對抗咁樣，佢哋咁即係嗰種咁嘅議政方式咧，直情係毀滅性嘅。咁我覺得而家咧就可能真係歇一歇落嚟咧，就真係要睇翻。其實我哋首先建制咧都有不同光譜嘅，咁可能喺呢個議政嘅嗰個方式上同埋內容上咧，我自己會預計咧喺嗰個議政嘅方法會慢慢會顯露到出嚟嘅。咁你要睇到建制唔同嘅黨派咧都有唔同嘅睇法嘅，有啲喺呢啲民生議題。咁我都鼓勵咧，我覺得係要講嘅，而且我哋應該展現咧係更即係更聚焦 focus。如果政府有啲乜嘢係做得唔啱，特別立法會咧，我覺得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睇翻基本法73條，有冇反對派，立法會都要扮演呢個角色嘅，就係監察政府。咁所以我亦都希望政府咧能夠即係好虛心咁樣，亦都聽到咧，就唔好話咦點解建制派有啲議員會批評咧咁？其實佢嘅職責都係要有嗰個發揮監督嘅作用。只不過以前咧，因為有咁強大嘅呢個攬炒嘅攬炒派喺度咧，其實真係冇，好似你話齋咧，我哋根本係冇空間。你其實講乜嘢稍為溫和啲都冇人報導啦，邊有人入報導啫？佢哋全部都係最激嘅，係咪？咁所以喺而家嚟講咧，起碼喺呢家呢個氛圍咧，其實建制派每一個議員講嘢係可以有人報導到嘅，因為咧大家就真係講翻質素啦。係啊。你究竟咧有幾多可以係推動到政府改善佢嘅政策？咁我覺得咧，其實雖然老土啲嘅6個字，是其是，非其非，非其非，但係咧。就唔係話咧要做乜嘢反對派，我就好反感咧。有啲人話喂，我哋不如有啲人要特登要做反對派，我係唔同意嘅。係啊，反對派即係為反而反咯。做咗你問下即係普通嗱，我溫永賢就唔係立法會議員啦嚇。你睇下佢聽有啲人嘅講法，即係話喂要不如喺嗰度要揾翻啲反對派出嚟，你點樣睇咧嚇？係啊，你覺得啱唔啱？即係梗唔係，即係其實我頭先真係最老土，即係是其是非其非，即係每一件事去睇，就唔係話我永遠都係一個反對嘅立場。咁你真係同反對派冇乜分別。同埋有時覺得政府嘅施政，我覺得唔應該話唔可以批評或者係唔可以去令到佢改善嘅，因為即係我諗冇一個政府係完美噶嘛。即係譬如你建制派冇錯係應該要支持政府嘅，咁但係你見到政府有啲嘢係做得唔啱或者做得唔好，唔夠完善嘅話，咁你哋應該要提出嚟噶嘛。咁所以唔好視一啲批評就作為你死啦，你批評政府，你係咪想做反對派？咁即係而家好多呢啲咁嘅聲音，覺得好似冇咗反對派，我哋就唔應該批評政府咁。咁呢個政府點會好啫？我哋即係建制派嘅批評同反對派嘅批評最大嘅分別就係反對派嘅批評係要擁冧佢嘅，擁冧呢個政權，係要毀滅，係啦，毀滅，但係要摧毀嘅。但係建制派係想佢好噶嘛，即係等於一個阿爸阿媽，
佢唔會唔鬧個細路嘅。如果細路做錯，佢都會鬧佢嘅。咁係想佢好噶嘛，唔係想佢死噶嘛。即係呢樣嘢，我諗好多人都要改下佢個諗法咯。嗱，咁咧就係因為有屈穎妍上嚟啦嚇，咁佢最近咧都寫咗啲文章啦。咁咧我哋咧其實即係建制派，我知道啦，好多嘅你好多粉絲嘅。咁你有冇嘢想同大家講？即係其實即係我覺得最近啦，有一啲嘅即係對你嗰個文章嘅回應咧。如果我自己係比較熟悉用政治嘅術語咧，就係上綱上線嘅。係。咁咧呢個上綱上線咧就有非常之唔健康啦。無論呢種嘅意見係嚟自於反對派、攬炒派定係建制派啦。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剛才講啦，其實建制派嘅定位係應該要係更加有作為。我諗就係叫做有所作為。咁有所作為呢，其實就可以係協助政府更有效去施政。咁喺過程中呢，就一定會係俾意見㗎啦。咁將來有啲更大嘅項目，明日大嶼啊，咁係更加需要更多專業人士啊，好多人啊都要俾意見嘅。咁咧就如果有人寫咗批評嘅文章，咁咧就上綱上線嚇，咁咧就我覺得咁就變咗好似想唔鼓勵大家發表俾意見不同嘅意見啦。咁我覺得咧呢個咧就係有需要咧係應該咧將佢講翻清楚。咁所以咧即係我唔知阿穎妍啦，咁因為嗰篇文咧人哋就話你係為咗啦嚇咩協助2021嗱，我就所知道啦。而家咧啲人咧趕住退出公民黨啊，趕住退出民主黨啊就多嚇，因為你睇到嘅形勢㗎嘛嚇，政治就好現實嘅，你佢公民黨可能都係即係行得好遠㗎啦嚇，咁退出或者係喂要係自己係要係話跳翻出嚟咧，咁啊好少咧，就係即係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就想問下阿穎妍，你個篇文跟住嗰啲人嘅 feedback， 你自己有啲乜嘢想同大家講咧？我覺得好可笑咯，即係好多人就真係諗到好遠，諗到好陰謀論。譬如你話覺得你而家係唔知幫邊個去第時選特首，搶而家阿林鄭個位咁，即係講到好多。有啲人話呢啲篇文係邊個叫你寫，咁又大家喺度估啦咁。咁我覺得個問題就係，其實我真係一個，即係大家咁多年，如果睇我嘅文就應該知道，我真係一個，我冇政黨，我冇即係冇團伙，亦都冇組織，亦都無權無勢冇錢嘅一個普通嘅小市民，只不過我有支筆啫。我知道有一段時間都幾艱難添嘅，係咪啊？真係靠寫文。我哋一個小市民去寫一啲意見，咁點解大家會即係揣測到成為一個陰謀嘅？咁點解永遠將所有嘅嘢都會變成一個政治呢？咁如果係咁樣，呢個係好唔健康嘅，即係無論係反對派又好，建制派又好，都會將呢啲嘢變成政治。我覺得呢樣係即係咁，你即係以後叫人哋唔好發表意見，唔好批評啦，係咪先？我呢就睇到即係一啲咁嘅回應呢，我自己呢就會係即係感覺到啦，咁樣其實就對於即係不利於建制派發表唔同嘅意見嘅。咁所以呢，我都覺得大家咧可以冷靜啲落嚟。喺而家呢一個嘅我哋都係建制，都係尋覓緊自己更好嘅角色嘅時候呢，就唔好將一啲建制嘅聲音，其實呢係即刻就係一定要同某啲政治運動掛鈎，呢個呢已經過咗時啦。係啦，即係喺我嘅認識呢，其實而家內地呢，喺都好鼓勵呢，係大家喺希望建設國家嘅立場，令到國家嘅管治係更加好嘅情況底下，係希望大家多俾意見嘅。即係因為嗰個胸襟，嗰個國家之大呢，其實有時呢都係要靠大家一齊貢獻不同嘅意見。咁就唔好呢，再用翻嗰啲我覺得係好老套嘅政治鬥爭嘅方式。文革式我認為呢，尤其是有啲寫文章嘅人呢，可能佢對於中國嘅理解停留喺文革式，所以佢睇任何建制派嘅人嘅言論，又或者呢唔係反對派攬炒派嘅人嘅言論，佢都會用呢種思維方式。我想講呢啲過咗時啦，咁我就好希望呢，大家呢記住。
就係喺呢個集體催眠嗰度呢，要醒過嚟啦，後生仔唔好再俾人催眠，唔好再精人出口，笨人留手。如果大家喜歡我哋今日呢一個嘅對談，請你記住呢，就係訂閱我哋啦，同埋呢就係撳下邊嗰個鐘仔啦。多謝。